係咪睇得好興奮咧？個個都話上一集好恐怖啲故仔，我都覺得好恐怖啊，超淆底啊！所以咧，新言去嚟緊嗰集咧，我哋咧今集嚟講咩啊？嚟緊嘅嗰集咧，我唔講下一集咯，唔講下個星期先啦。嚟緊嘅嗰一集咧，轉頭嘅嗰一集咧，我哋會繼續新言潘師傅同埋徒弟嘅親身廣州酒店鬼故事經歷。聽講都係堅嘢嚟嘅喎。堅，好堅嘅。係咪好期待咧？然之後我哋咧就會有新一個主題，就係講究竟精神病係同鬼靈神有冇關係嘅咧？究竟係撞邪先啦，定係令到你有精神病先啦？究竟邊樣先邊樣後？有雞先定係有蛋先咧？下一集嚟緊嘅嗰一集，我哋就會由潘師傅詳細咁樣講解俾大家聽，點樣可以解救到？究竟精神病同埋撞邪究竟有咩關聯咧？所謂嘅抑鬱症啊、鬱躁症啊，同撞鬼有冇關係咧？潘師傅，到時就等你即席揮毫。好，誓要去入青山。嚟緊嗰集見。好，拜拜。